我今次競選咧係 Assistant PR， 咁我加入咗足跡就差唔多1年啦。咁當中就參加咗好多嘅 event 啦。咁從中學會到即係點樣去 organize 一啲 event 啊，同埋即係個 social network 都大咗咁樣。咁我今次競選呢個 PR 咧，我希望咧係達到我最大嘅目的咧，就係透過 host 一啲 event 咧，佢可以去鞏固下我哋 Footprint 嘅 member 嘅，即係可以有一個好好嘅 platform 去俾佢哋去一齊了解啊，跟住去從而咧就提升我哋嘅 efficiency 咁樣。就希望你投下票啦，多謝你。咁而家就 election committee 發問嘅時間。OK，你今年新加入我哋足跡報社同埋公關部啦，咁你可唔可以俾少少你嘅自己一啲好簡單嘅 understanding 對呢個 PR box， 即係你知道 PR box 幾多嘢啊？我知道就 PR board 咧，最主要咧就係正如我哋所講話，就係去維係到 membership 之間，即係 member 之間嘅關係，咁樣就即係從而就提升到我哋嘅工作效率。我知道就近呢一年Footprint 都PR board 咧都有話舉行好多嘅，即係譬如話一啲 event， 譬如話係食飯嘅咁樣，就即係大家去認識下大家，或者係呢啲嘅orientation 咁樣咯。呢個係我對 Footprint 嘅認識嘅 PR board 嘅認識。咁我都有問問題咧，都係同頭先有關。咁你覺得過去1年我哋 PR board 面對有啲咩最大嘅問題咧？你中意講幾多個？或許就係嗰個 event 裏面嘅出席人數就或者有時候未如理想啦咁樣。呢方面如果我競選成功嘅話咧，我都會着手喺呢方面，就希望係帶多啲 member， 咁俾佢哋更加認識Footprint 呢個club 咁樣，即係係咯，提升佢嘅 reputation 係。你心目中有咩計劃可以增加個出席率？好多嘅，例如話首先就網上嗰方面啦，因為而家嘅學生都會經常去上網咁樣，咁我會用譬如話一啲譬如例如係 Facebook Twitter 或者係呢個blog 嗰啲咁嘅嘢咧，就去話俾佢哋知，透過呢個平台就同佢哋講話，我哋啲Footprint 有啲咩 event 嘅，咁跟住即係盡量 update 佢哋，咁話俾佢哋知，我哋嚟緊會有啲咩節目。希望可以 draw 多啲 members 嚟好參與我哋嘅活動。咁又或者除咗網上嘅方面咧，定期都會有一啲即係一啲係嗰啲BBQ譬如話係或者係唱 K 咁樣，即係大家可以寓工作於娛樂咁樣，係咯。明白。咁容許我加少少意見咧，其實你頭先講嗰啲 blog 嗰啲都好好。咁最好就係打電話咯，因為其實一開始啲會員唔係好識啲人嘅時候咧，可能打電話鼓勵下都會好啲。如果 blog 嘅話，通常更新啲有趣啲嘅嘢，咁啲會員都有走住跟嘅時候，咁你 update 咁你自己有啲咩 event 嘅時候，咁我覺得會事半功倍咯。我覺得打電話嗰個idea 係幾好嘅，但係如果話能夠係效率啲咧，喺 blog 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我唔知其實我哋係諗住你兩樣都做咯。咁我當然會雙管齊下，咁可能揾多啲朋友仔幫手打下電話，定期會1-2個禮拜，即係有啲咩活動就同你講咁樣咯。咁我自己嘅問題就係咁多 election。就幫你話打電話咁啦。當我哋成個級有100個係咩公司咁即係每一次function2個禮拜都打俾100個人，其實個人都好 happy 啦。即係可以，即係你會唔會真係諗住每個一次 event 都係咁打電話？
咁當然啦，當然會去繼續啦，事在人為嘅啫。咁我哋當然唔會話係我一個打晒，咁我可以話有幾個朋友，咁每人打10個或者10個咁樣樣，多啲人手幫手咯。呢啲都係講話人力資源嘅問題。咁都係可以做。只係一個意見，其實有時真係要特登揀啲 potential 嘅人，如果擔心即係你覺得邊啲有 potential 就係組織大小籌，比較 discriminate 咁去打都得。對唔住，呢個我嘅意見係。咁同埋即係有 personal opinion 都係就 Facebook 啦，咁另外都其實有用 Facebook 做promote 啲 event，但係好似下海嘅差人其實比前幾年開咗就係咯，即係開始就可能會即係前幾年都用咗啲嘅，但係可能即係係咯近年啦，可能 Facebook 太多人用，咁啲人就開始唔理咁樣分傳幾個人去用啦，咁即係可能即係好似 Facebook 可以加啲有趣啲嘅內容喺 Facebook 度，多人入去睇啊咁樣。咁 PR 上已經講嗰樣就係話想做個video blog 嘅，咁你覺得呢個 idea 點樣樣，同埋你點樣配合到呢個 project 啊video blog 都好嘅，即係錄一啲視像咁樣，即係話俾你知有啲咩特別嘅活動咁樣樣。即係因為有時候淨係齋文字，咁我都好明白有啲 members 咧係即係可能冇時間唔中意睇嘅。咁如果我哋可以製作一個好有趣嘅 video 咧，咁啊配合聲影，即係音聲即係視像啊、音樂嗰啲咁樣，我覺得都會係幾有效嘅，即係可以去做嘅。咁你會做啲咩去做到？呢啲問題，即係你要做啲咩令到 video blog 個 project 係即係做到？錄 video 即係你嘅意思？即係咁你錄 video 咁，你會作為 PR assistant PR director，咁你會點樣去令到譬如話 PR director 咧係需要做 video blog，咁你會做啲咩配合佢？我唔好明你話。咁其實你覺得其他即係譬如話 video blog 咁你會唔會自己去即係你譬如話而家我哋要揾人手去錄嘅，咁你會點樣幫 PR director？即係譬如話揾器材啊，揾工作人員啊，因為你譬如影咗個 video 或者就可以擺上網咁樣，咁即係你可以喺呢個過程入邊可以做啲咩幫 PR director？其實我本身都係識少少即係 video 呢啲嘅嘢嘅，咁即係如果要做即係就如果係要我自己可以落手做法，咁或者係再揾埋啲3、5知己幫手，即係我都有啲朋友去拍呢啲錄像嘅，咁都唔係一個問題嘅。咁你覺得作為一個好嘅 PR assistant PR director 要有啲咩條件咧？對唔住，Charles 你係咪幫緊 Samantha 問佢？係啊。咁 election committee 嘅問題係咪就唔錯？不如你問晒自己問題先，然之後我哋再幫 Samantha。冇咁 election committee 仲有冇其他問題？咁嚟緊嘅問題就係上年嘅 PR director Samantha，因為佢暫時出席唔到啊，咁就我哋幫佢問佢嘅問題。咁啊 Charles 你覺得係你問定係我代？你問啦。咁我代 Samantha問啦。咁佢第一問題就係、你覺得要做一個好嘅 PR assistant 係要有咩資格？首先我覺得第一要有心去做呢件事啦，即係任何嘢都係有心無力㗎嘛，任何嘢都係要有個 heart 去做先得㗎嘛。咁點樣為之即係有 heart 咁樣？我覺得係要去多啲參與個活動，多啲去 organize 啦。咁第二，我覺得要有一個好好嘅人際網絡關係，即係因為 PR 係主要係話去 hold event 咁樣帶多啲 member 去認識呢個溝通能力。就我覺得人際關係要去有個良好嘅溝通能力啦。主要係呢兩樣，我覺得比較。我想補充喺度，即係喺度衍生一條問題，
混入去。咁如果你譬如你提出咗一個 idea 啦，但係你嘅 PR director 就反對你嘅 suggestions 啦，咁你會做啲咩去游說 PR director 去接受你嘅方案咧？當你哋嘅衝突會點樣解決咧？我會去嘗試睇下我邊度有咩錯漏，或者係有邊咩地方係缺漏嘅，咁我去 improve 咯。咁同佢同阿 PR director 去溝通多啲，咁睇下大家覺得邊一方面係需要去增加，邊需要減少咁樣。即係我會係用溝通呢個形式去同阿 PR director。咁第一個問題Samantha 有第二個問題，佢就話：你覺得你可以點樣貢獻俾 PR Board？即係有乜嘢實質嘅行動啊？或者你個人有咩可以特別嘅貢獻到？我哋幫到手。即係我最大嘅希望就係可以令到 Footprint 嘅 member 咧係更加即係大家係 friend 咁樣，咁可以幫到手喺工作嗰方面就可以即係正如我之前所講，就可以提高嗰個效率。呢個最大希望咁係咯。咁有冇咩特別嘅計劃？譬如頭先都講出席率嗰啲問題啦，咁有冇特別嘅計劃？未必係出席率嘅改善你見到嘅問題。其實喺我個 platform 度有講到話有啲咩event會講啦。咁但係頭先你哋所提議嘅打電話啊，又或者係video 咧，我都覺得係可行嘅。咁我都會着手喺呢一方面去做咯，咁樣。明白。咁佢第三題就話即係你都相對喺足跡入邊新啲啊，即係都1年咁。佢話你可唔可以簡短咁就係講關於你明白 PR Board 係做啲咩？之前我好類似。我已經先頭問咗一次，咁對唔住，我可以去下一題。咁第4題佢就話點解你想做一個 PR assistant？ 可能佢甚至個問題，我嘅意思可能係點解唔選 PR director， 就要揀做 PR assistant？因為我比較算係新啦，我想係有多啲工作經驗先。咁我覺得由一個 assistant 開始咧會比較好啊，我易啲去即係我可以跟 PR director 去學嘢咁樣，即係去方便我去 organize 啲 event。因為始終我比較算係新，由低做起先。咁佢最後一題啦，就係話，如果你係選咗做出年嘅 PR assistant 啦，咁你會有咩活動想搞咧？但係就盡量就唔好講翻今年啲活動，因為都想有啲新鮮嘅 idea 出嚟。即係好似正如頭先主席阿 Charles 佢話 video 呢啲都係比較新啦，或者係呢個打電話嗰啲都係未即係未試過去實行嘅。即係其實講緊係足跡嘅活動，即係唔係話係咁多方法，係真係有咩我哋 function 未做過，你覺得可以跟做一做？即係譬如我哋今年做過sketch 啊，或者旅行啊，咁下年覺得可以做啲咩新嘅活動？我哋今年未做過，仲未做過，你覺得係你想做嘅？或者可以嘗試去搞一啲係中型或者小型嘅活動啦，例如係唱 K 咁樣。因為之前佢講嗰啲 event 都係比較大型咁樣，咁可能有啲朋友就未必抽到時間，咁我哋就盡量即係揾啲係可以即係簡便啲嘅遊戲，又可以有個時間俾大家去娛樂一下。咁可能會係唱 K 啦，可能會係食嘢 hot pot 啊，又或者係甚至乎即係玩下 card games 嗰啲大富翁嗰啲都可以咯，係咯。即係其實你係想定期嘅？當然係定期啦。咁今年其實我哋都好多時都想係某個時間做一啲，譬如你講咁細啲打下邊爐啊，唱下 K 嘅活動啦。但係就今年面對就係好多即係唔同時間有唔同嘅同學喺即係唔同科目嘅同學啦，就唔同時間就唔得閒啦，咁令到搞活動起上嚟都幾難就到一個共同得閒，即係共同時間係可以遷就到全部大部分同學咯，甚至咁
咁你覺得下年都會面對咁嘅情況之下，點樣做到咁多活動咧？我會喺或許我會喺假期度 hold 多啲 event 啦，例如係 Christmas 啊、復活節啊、Reading Week 呢啲咁嘅節日咧，即係大家有位時間休息啊嘛，咁啊冇乜 test，我可以抽空去出席呢啲 event。咁我頭先 Samantha 嘅問題問完啦，咁 election committee 啱啱聽完咁多，有冇新問題想問？有，我就係啦，不如你用少啲時間介紹下你做人處事嘅作風，咁同埋啲咩建議可以俾下一任嘅 PR 嘅人好啦。咁不如阿 Matthew 你再問多次你問題，大聲少少。唔好意思啊，聽唔到。就係咧，我想問下咧，不如你用少啲時間咧，介紹下你嘅做人處事嘅作風係點，同埋咧你有啲咩建議係俾下年嘅 PR 嘅 director 咧？即係爽快啊，拖泥帶水啊，麻煩扭擰啊，即係可以有多種唔同嘅方式嘅，咁你試邊一種咧？由於時間關係，咁我就簡短啲回應佢。咁其實都即係簡短啲。即係我呢個問題係我嘅性格啊嘛，係咪？唔係可做人，即係處事嘅方式就係做嘢點樣配合到你啦，我哋。即係我比較係即係開朗型嗰啲咧，即係我會中意係活潑生動咁去表達我嘅即係係咯，去 hold 嘅 event 咁樣。咁會帶一個正能量俾呢個 event，俾呢個咁樣樣，係咯咁啊。咁其實我諗 election committee 嘅問題都係咁多啦。咁呢個時候，與會者你哋有任何問題可以發問。Michelle，我想問你識唔識講普通話㗎？少少。咁如果咧每一年我見到啦 Footprint 咧嘅活動咧，一開始都會有啲普通話人係參與嘅，咁但係漸漸地咧，佢哋都會消失嘅。咁你覺得以你能力範圍以內，可以做乜嘢去 keep 到呢一班人繼續參與 Footprint 嘅活動啊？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啊，正如我頭先同阿 Alex 都傾過呢個話題，係咪？咁咧，我其實係着手已經係學緊普通話啦。咁同埋我有一班朋友咧係講普通話嘅，所以如果你係話要聯繫咧，真係唔係一個大問題，因為有嘅係即係 network 啊嘛，係咪？咁所以如果要留住呢班普通話朋友咧，我覺得唔係一個問題咯，對於我。可以補充一個。我想補充就係唔單止係你同佢哋嗰個關係，係甚至乎呢一班普通話人同其他香港廣東話為主嘅人嘅嗰個關係，你會點樣去 keep 住 member 與 member 之間嗰個關係啊？其實我哋最大嘅差別都只係嗰個 dialect 嘅問題啫嘛。咁但係我哋寫嗰方面唔係一個問題啊。咁如果你講到話係溝通嘅話，我哋唔一定要係語言上㗎，可以係手，又或者你做到手語，或者係文字上。總之你表達到個意思咪得咯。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樣。如果你提出嘅問題係關於溝唔溝得通，我就見到呢個問題有個跟進嘅，即係都補充問啦。就上年 orientation 就一開始都有1/3嘅普通話會員同3/3嘅 Cantonese 嘅會員啦。但係諗法係除咗 executive 好主動去同普通話同學溝通之外咧，廣東話同學基本上冇乜點同普通話同學溝通過，咁令到好似變咗兩班人咁樣去做 orientation 啦。咁你作為 PR assistant 啊，咁你會點樣去令到唔同語言嘅同學更加融合咧？除咗廣東話、普通話之外，其實仲有英文會員嘅喎。咁你會點樣做去令到唔同，就算我哋講唔同語言啦，都可以令到啲會員更加融合啊咁樣。咁或者係搞多啲，即係初頭係有啲活動先啦，大家俾大家 ice breaking 咁樣。咁你都冇可能話一下子係即刻 friend 㗎嘛，都要話溝通㗎嘛。咁做出主動先咯。如果我以一個 PR assistant 嘅話，我會行第一步先，咁自然就會有即係有人會跟隨咁樣。係。咁在座各位仲有冇其他問題？
阿 Charles 咁樣。係最後一條問題啦。PR event 啦，雖然話啲活動咧都係以 have fun 同埋即係令到會員啦啲識大家融合為主嘅，但其實仲有一個意義就係、都係一個即係某程度上都可以幫我哋進帳一啲收入翻嚟嘅。咁即係作為 PR assistant director 啦，咁你覺得你會即係喺活動方面，你會有咩建議令到即係可以幫補到我哋嘅收入咧？ fundraising event，咁或者係同 financial board 一齊合作啦，係，即係佢一齊去。咁如果再講一個問